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氣功營養師與藏醫理論的三道兩路。咁三道兩路係啲咩呢？首先喺藏醫理論裏面，三道就係指氣道、谷道、水道。咁詳情你就一陣間可以睇翻片裏面文字啦。咁簡單嚟講，氣道就係我哋嘅呼吸系統啦，人同大自然嘅空氣去交流嘅一個渠道啦。谷道就係食物，通過食物營養我哋嘅身體啦。水道就係我哋嘅身體裏面嘅，譬如血液啊、汗水啊、尿液啊，咁啊排出體外啊，或者喺身體裏面去流通嘅，呢啲就係水道啦。咁人體能夠身體健康咧，就係三道暢通。如果三道唔暢通咧，或者有阻塞咧，就代表我哋身體有病啦。咁接住嚟兩路就係龍路同埋火路。首先講龍路啦，龍路就係指我哋人體裏面血液流通嘅通道。咁主要功能都係為咗我哋內臟啦去輸送營養啦。咁對應嘅咧就係我哋嘅任脈。龍路暢通咧就代表住身體健康啦。如果龍路不暢咧，咁就代表住我哋內臟啊、骨肉啊就缺乏營養啦，嚴重就會枯竭而死嘅。咁至於火路咧，就係講我哋嘅呢個神經系統啦，簡單嚟理解，咁就係我哋呢個火路係會連接到我哋嘅腦嘅，咁就通過呢個外界啦，去經呢個火路去俾我哋嘅大腦去接收到信息，然之後再產生反應嘅。咁如果身體健康嗰陣時咧，就係呢個接對呢個外界嘅反應，亦都係正常嘅，會快速反應到嘅。咁如果火路阻塞咗咧，咁就代表住反應下降啦，唔能夠適應呢個外界嘅變化啦，而導致身體有病啦，嚴重嘅就會死嘅。咁喺呢張圖咧，我哋睇到啦，食物營養同埋氣功分別會有啲咩嘅作用嘅。咁簡單嚟講啦，食物營養咧就主要係滋養翻我哋嘅龍路啦、火路啦，同埋我哋嘅谷道、水道嘅。咁氣功咧就好重要啦，佢就係推動緊呢個龍路，即係任脈、火路、督脈，佢哋嗰個血氣運行啦。而另一方面咧，令到水道咧係能夠保持翻佢嗰個調節嘅功能嘅。而喺氣道嗰度咧，亦都因為氣功嚟講咧，令到佢氣道係能夠更加暢通嘅。